旅行台灣，我係好期待嘅。我哋去邊度啊？我哋去台灣。我瞓着咗啊！呢係台灣嘅捷運嚟㗎。呢度嘅廁所好多嘢睇嘅，我帶你哋去睇下。哇！你睇下，好靚喎呢度。好好味啊！我哋要跑去科學館，又去都咁，我哋玩完去都咁，我哋再扭波。呢個好靚嘅科學館嚟㗎，咁呢個有射車玩喎，射落油嘅氣球好靚喎，仲有我哋去玩行樓梯上去嗰黑色車，好靚啊！我哋入去太陽啦，好靚啊！哎呀！就嚟跌啦！哇，好靚喎呢度又靚又大，仲有啲燈籠啊！有我哋影相，有交叉俾媽咪，俾我哋交叉俾媽咪，跟住我哋去呢整麵包。好開心啊！跟住我哋整餅乾。跟住我哋好靚㗎啲餅乾就好靚㗎。得啦。繼續。跟住呢，我哋除咗整餅乾，跟住我哋仲去食小籠包，好好睇啊！咁我哋仲去32樓嘅，我哋仲帶去呢度嘅，咁真係好靚喎啲。我哋又有搭一架架嘅捷運，好靚啊！跟住我哋仲除咗去睇羊駝，跟住我哋再去睇火車，好好玩啊！跟住我哋又睇何文田，好似一個河咁啊！哇，好靚啊！一個字喎。咦，有 panda 喎，靚啊！你打停咗嘅。好靚喎，嘅曬太陽。咁我哋仲去食豉油套餐，跟住我哋最夾公仔個胃，跟住夾到個胃。跟住我哋又去揸 Tesla 同 Audi，跟住我哋除咗，跟住再去睇火車啊，跟住我哋再去睇完火車去蒸汽火車度睇。哇！仲有摩天輪啊，有飛天巴士，跟住我哋要去
玩旋轉木馬，好開心啊！跟住我哋仲去玩火車，但我哋仲去玩呢，搭巴士，好似我哋呢就去呢攞波波，跟住咁樣鏟，跟住係咁樣。哇！全中啊！跟住我哋呢就去玩車，你就去玩車鴨。咁我哋呢好味，跟住呢我哋要玩摩天輪，好喎。咁我哋呢就去玩咖啡杯，好好玩啊！你睇有啲條彩虹睇好多嘢，咁我哋踩水，跟住老公幫我過河，出唔到嚟啊！出唔到嚟啊！跟住我哋呢就搭飛機，好靚啊！哇，食飛機餐啊，好靚啊，好好玩。飛機餐上邊食就係叫飛機餐。咩響啊？咁我哋下次搭飛機見，拜拜。